Hello。Hello。呢位咧叫阿聰，黃 Sir，黃老師，黃老吉。呢度咁樣會唔會電親嘅咧？今日咧好開心啦！有機會嚟呢個地方，呢個燒烤場，因為咧我嘅 fans 啦，有啲唔禮貌都食緊嘅，就幫我咧搞咗個生日會，咁我喺12月21號咧就生日，咁啊今日好開心，佢哋幫我慶祝生日啦，咁啊亦都今日係地達國際歌迷會嘅成立啦，咁啊仲有咧就係我嘅新碟咧亦都會喺12月21號推出啦，咁我新碟就叫做 Infinity， 咁啊係我個人嘅第3張嘅專輯，咁今年已經係我同嘅 fans 一齊去第4年過生日，咁我入行3年幾到啦，3年幾都未到4年，咁啊好開心可以同佢哋共埋一個生日啦，咁啊成日都淨係掛住做嘢，咁啊好少同佢哋去玩啊 gathering 啊，咁就算自己生日，其實幾年我都係做 show 或者去拍節目，所以多謝咁多位 fans 啦，好開心啊！我見到大家咧買嘅禮物咧唔係好貴嗰啲咧，我會好開心，因為一路成日都同大家講，如果你想送禮物俾我咧，不如你就送一份禮物俾自己，然之後話俾我聽嗰份禮物對你有幾有意思咯。咁啊，多謝你哋先。來年咧，希望我可以繼續嘗試多啲嘅劇啦、電視劇、電影啦、音樂上面啦、出碟啦，咁啊仲要繼續做主持做節目，希望可以有啲好嘅成績同埋俾多啲嘢觀眾睇嘅。其實好開心啊！今年做每一樣嘢，基本上好多人都有留意，同埋喺內地啊、廣州啊、佛山啊、深圳啊，唔同嘅地方都有好多人去留意地達，佢認識咗地達，希望佢哋繼續都中意地達啦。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，生日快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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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如果咧我有一刻咧做到 DJ 嘅話，我都會電台度恭喜你㗎啦。地達生日 Happy Birthday， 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頒獎禮咧就立手啲獎。跟住唱歌越嚟越好聽，唱多啲好歌，越嚟越靚仔，多到不得了，全中國嘅人都中意你，睇你跳舞攞個頭嚟轉，係啦，達仔 Happy Birthday， 生日快樂，達仔生日快樂，跳舞越嚟越勁，達仔生日快樂，聖誕快樂啦！生日快樂地達，因為跳舞越嚟越叻啦，唔好成日瞓覺啦，瞓多啲覺啊，記住。地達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新碟大賣。Hello 地達，祝你生日快樂！咁你又大1歲啦，咁希望你嗰日出碟啲唱片都大賣啦。我係廣州嚟嘅，叫黃燕玲。地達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越嚟越好。生日快樂，唱多啲歌，拍多啲戲。Hello 地達，生日快樂！耶耶！有1年有靚仔過1年啦，跳舞又勁啦咁樣咯。結婚記住坐我哋去飲喎。你別說將我當乜友。